第20題啦，呢個第10關啦，去到比較多今日，唔好意思，俾心機諗佢啊，好嘛？查咗佢呢個中文，下次開始，下堂開始咧，唔好 show 啲中文出嚟。好啦，我哋會點做咧？A straight road is 1.2 kilometers long，真係畫一條直路出嚟咁樣，咁就1.2公里。OK，好啦，畫咗未？畫條路出嚟先。Big Soul and Small Soul are riding towards each other at the same time。同時間，阿 Big Soul 我哋叫做 Big Soul 啦，寫個 Big 字啦，同阿 Small Soul 呢個咧 riding towards each other，即係頭碰頭啊！呢個字幫我記咗佢啊。Towards each other，頭碰頭，即係呢邊去緊，呢邊去緊。At the same time，they meet 80 seconds later，大家都用80秒嘅，寫個 same 字喺度，大家都用咗80秒嘅。咦？速率、距離、時間喎，畫個三角形先有又默書啦。上邊係乜嘢啊？寫三個英文字俾我，寫三個英文字俾我。好啦，識唔識串 distance 啊？識咯喎，要串到咯喎。OK，distance over 我寫一碎，整有呢支筆先。distance speed time，好啱晒嘅，岌頭俾我睇下先。我揾距離嘅時候，我就遮住個距離，等於速度乘時間。好啦，我揾速率嘅時候就遮住佢，就等於距離除時間。OK，如此類推。我揾時間嘅時候，我就遮住個時間，條式就等於距離除速率。距離永遠喺分子嘅。OK，好啦咁呢個重溫啦。跟住 Big Soul rode his bike for 660 meters。好啦，我哋 Big Soul 咧呢度加長佢啦，去到660米，呢度660 meter。好啦，咁佢就話啊，what is small soul speed in meters per second？OK，好啦，咁佢就話small soul 咧一樣咁多咧，就頭碰頭，幫我畫埋上去。OK，好啦，咁佢就問small soul 個 speed 嘅。好啦，OK，咁點解我知道係頭碰頭啊？因為 they meet 啊嘛，明白嘅入頭俾我睇下先。佢哋相遇啊嘛，80秒相遇咪頭碰頭咯。所以Small Soul 係咪行咗12公里減1200米減660米啊？OK，咁呢個係540米。好啦，畫咗未？明白咯喎。咁最尾揾Small Soul 個 speed 就等於 distance over time。OK，有 distance 有 time，係咪好清晰啊？如果咁樣畫嘅話，好，攞支紅筆俾我睇下先咁好簡單啦，就係距離除時間等於 small soul 嘅速率啦，6.75啦。好啱嘅，舉手俾我睇下先。6.75 meter per second，個等號咧就咁樣寫得噶啦。去到中學咁樣寫得噶啦。咁我相信而家你用咧，老師都俾你嘅，因為你準備中學啦嘛。